Hello，大家好啊，我係 Christine 啊，歡迎翻嚟我呢一個 channel 先啦。咁如果你係第一次聽我呢一個 channel 咧，咁我都好快介紹下我自己啦。咁我其實本身咧係 from 一個 headhunt 嘅 background 嘅，咁我翻工到頭嗰10年咧，我都係啲 global 嘅 headhunt 嘅 firm 去做啦，咁亦都一路都係一個 top performer 嚟嘅。咁去到5年前我就自己創業啦，咁我有我而家嘅全球嘅獵頭公司啦。咁亦都有執 CV 卓職呢一間公司嘅。咁卓職咧，其實係2020年咧，我同我global 嗰個 headhunt firm 一齊開嘅。咁因為嗰陣時好多人都失業啊，揾唔到工啊，好迷茫啊。咁我就即係希望利用我嘅專業咧，可以幫佢哋寫翻好份 CV 啦，教佢哋揾工啦，教佢哋 interview 啦。咁一路個命中率都好高嘅，係去到即係90% 以上啦。咁所以咧，我都希望利用我呢一個專業咧，同埋我累積咗咁耐嘅一啲經驗咧，去喺唔同嘅 channel 嗰度可以 share 到俾揾緊工嘅你啦，一啲真係 professional 嘅 tips 啦，咁希望可以幫到你喺呢一個揾工嘅 journey 嗰度咧，會得心應手啲啦，或者喺你個職涯上面咧，會容易啲去 build 啦，去 grow 啦咁樣嘅。咁咧今日咧，我個 topic 咧就係揾工揾到好灰心，點樣可以保持呢一個動力咧？咁揾工揾到好灰心咧，其實就真係耳熟能詳啦。即係我諗我10個揾工仔有9個揾我咧，都係share 揾工揾得好灰心，好焦慮，好迷茫，亦都唔知點算。咁如果就咁，即係如果你話啊，我同你講話啊，你要加油啊，你一定得㗎。咁其實我覺得都唔係好有用咯，因為如果處於一個焦慮或者好灰心，其實聽到呢一句嘢就好似令到佢哋會更加灰心，係因為冇用啊，佢唔知咩，係啊，咁所以咧我今日想真係花啲時間去教大家點樣去保持揾工嗰個動力啦，同埋點樣唔好咁灰心啦。咁希望大家可以聽完之後都真係去試下去做啦，即係唔好淨係聽完就算啦咁樣。咁如果你真係可以 keep up 翻個動力，或者如果你有一啲extra 嘅 tips 咧，你想 share 嘅話咧，咁歡迎你可以留言俾我啦，或者係你用唔同嘅途徑揾我啦。咁我等我之後有拍一集，就係話揾工仔點樣保持動力，就揾工仔教你啦，就唔係淨係我教你啦，咁樣。係啊，咁咧第一咧我想同大家 share 就係揾工咧係一個過程嚟嘅。即使你揾我都好啦，係啊，即係你真係有好專業嘅career consultant 去幫你都好啦。其實揾工都係一個過程嚟嘅，當中係涉及到我哋去做 planning 啦，我哋去send 嗰份 CV 出去啦，我哋去準備面試啦，我哋去真正去面試啦。面試第一 round、第二 round、第三 round 啦，跟住去到都 OK 咯喎，個 HR 同你講話我哋準備會 offer 你啦。咁咧都仲要做 reference check 啦，又要俾資料佢啦，咁就一路去到收到個 offer 啦，咁我哋都仲要去辭職啦，咁亦都要等嗰個通知期啦，咁之後咧先真係返工，咁所以咧無論你係幾快都好啦，即係就算你話我曾經都有一個 case 咧，係2日我就即係 close 到個 deal 咯。係啊，咁都唔代表係即刻你就完成咗你揾工嗰個 journey 嘅。咁如果你話唔係喎，我真係喎，咁其實我都 even 我要去 question 就係話，係咪真係諗清楚啦？係咪就係呢一個 job offer？係咪呢一個就係你嘅 best option 咧？咁樣，咁所以喺有咁多需要去考慮嘅情況下咧，其實成個 journey 係有即係有唔開心或者灰心嘅時刻咧，係絕對正常嘅。即係就算你唔係揾緊工，你都有機會喺1個月入面
emotions 係會有 ups and downs 啦，咁何況係揾工，係啊，即係唔係個個都好似我咁係專業揾工噶嘛，即係好多都係幾年或者係隔一段時間先會揾工，咁所以揾工始終係一樣，即係對於大部分人嚟講都係一個好新嘅一樣嘢啦，亦都唔會話係即係嗰種哇好容易啊，揾工係我好拿手啊咁樣，係啊，我相信即係除咗我，因為我係幫人揾工之外咧，咁大部分正常嘅揾工仔都係會咁樣，咁所以你一定要 understand，揾工係一個 journey 嚟嘅，係需要時間嘅，咁所以當你要接受咗呢一樣嘢嘅時候咧，咁就可以將個灰心去揼翻暈咯，即係成個過程入面，唔好淨係 focus 落去灰心嗰一刻咯，亦都要 focus 落去，譬如話啊，我攞到面試嘅時候嘅喜悅啊，或者係啊，我真係準備咗，而佢真係咁啱問咗我嗰題問題喎，咁都要適當咁樣去讚下自己啦。好，咁第二咧就係要 keep 你嘅 personal routine 啊，咁呢一個咧其實好緊要嘅。咁就算咧你唔係揾緊工都好啦，你返緊工都好啦，我都成日都同大家講咧，就係即係人生唔係淨係得工作嘅，咁亦都有好多唔同嘅aspect 我哋要去做得好啦，即係譬如話我哋本身嘅 hobbies 啊，我哋嘅友情啊，我哋嘅 family 嘅 relationship 啊，我哋嘅即係 health 啊，咁呢啲其實都好緊要㗎嘛。咁所以咧，我知道大家好多都係一啲即係 workaholic 啦，同我一樣好鍾意做嘢啊咁樣。咁但係我哋適當嘅時候咧，亦都要去 balance 返我哋 life 嘅其他 aspect。咁就令到咧，即使你揾工嘅時候好灰心，但係如果你其他 aspect 係俾到你滿足感或者係喜悅嘅話咧，咁你當下咧都可以去即係快啲去 overcome 咗嗰個灰心。咁因為有好多人咧，佢真係 workaholic，佢冇 life 嘅話咧，其實到佢真係揾工嘅時候咧，好唔 balance 嘅。咁我就唔建議大家要即係等到嗰陣時先去面對或者係去解決啦。咁希望大家一定要 keep 住自己嘅 personal routine 同埋你嘅 hobbies 啊咁樣。咁另外咧就係我成日都教大家啦，自己控制唔到嘅嘢咧，就唔好去 focus 得太多。咁因為咧，我哋每一個人咧，時間係有限嘅，我哋每個人一日都係得24小時啦。咁所以咧，如果你 focus 太多嘅時間喺你嘅 emotions 嗰度咧，其實你就少咗時間咧，去俾自己去focus 到一啲你可以 control 到嘅嘢，譬如話你嘅studies 啦，譬如話你去 keep up with 個 world 嘅一啲updates 啦，譬如話 technology 啊、AI 啊，你嘅專業嘅 market 嘅insight 啊咁樣。咁我成日都覺得咧，揾工係一個好好嘅時候咧，去了解究竟個地球係發生緊啲咩事嘅。因為當你咧做緊嘢嘅時候，可能你會好 focus 啊，我點樣做到或者做得好一份工。但係咧，當你有 free time 或者你去揾工嘅時候咧，你就會發現啊，原來呢一個世界發生緊啲咁嘅事。啊，原來呢一個 industry 面對緊啲乜嘢嘅問題。啊，原來我嘅 competitor 即係你公司嘅 competitor，佢哋都係一樣係點 restructure 緊、expand 緊。咁有機會有幾多 percent increment，有幾多錢嘅即係 salary range 係點樣？咁其實都係一個好好嘅機會咧，俾大家去了解一啲 market 嘅 insights 嘅。咁與其咧係focus 落自己好 down 嘅嗰個 emotions 咧，我會建議大家真係攞嗰啲時間咧去 focus 翻喺究竟個世界發生緊啲乜嘢事嗰度。係啊，咁因為呢啲其實點講咧？你唔去吸收嘅話，你就唔知㗎啦。咁好多時候就會變成我哋叫做井底之蛙，即係淨係見到上面好似好光啊，咁佢唔知道原來佢只係見到呢個世界嘅好少部分，然後佢就已經好 down 啦。咁原來跳咗出去，反而哇乜原來呢個世界咁精彩啊咁樣。咁所以其實揾工呢個過程咧過到嘅話咧，大家就會發現真係另一片天空啦。咁希望大家都可以去加油啦，係啊，努力去繼續自己去尋覓
自己嘅職涯上面嘅一啲理想啊，或者係發掘自己嘅另一片嘅天空啦咁樣嘅。咁咧就今日講到呢度啦，咁希望大家覺得我呢一個 topic 都好有趣啦，或者係有用啦，應該咁樣講啦。係啊，即係灰心就未必好有趣嘅。係啊，咁如果你哋對於事業啊、揾工啊、wellness 啊，有啲咩問題啊，或者有啲 topic 你會特別想我去 share 嘅話咧，咁歡迎大家可以留言或者係用唔同嘅 channel 話俾我知啦。咁我都會繼續努力去拍多啲片啊，或者錄多啲 podcast 俾大家去聽嘅。咁有咩可以改進嘅地方咧，都可以話俾我聽啦。好，咁今日講到呢度先，好，拜拜。